廣州嘅機場而家多咗個 T3 航站樓，今日呢個視頻就會同大家分享，如果你喺 T3 航站樓登機嘅話，需要注意嘅事項。各位朋友大家好，喺2025年嘅10月份，廣州白雲機場嘅 T3 航站樓開始營運，佢係全國最大嘅單體機場，有5條跑道同埋3座航站樓。開始我真係實在太大意啦，冇事先了解到佢嘅距離，只係按照平時去 T1、T2 航站樓嘅時間提前出發去機場，點知道嚟到機場先至知道，如果要去到 T3 航站樓，首先就要坐地鐵到 T2 航站樓，跟住就出嚟坐佢哋嘅免費擺渡車到 T3 航站樓。等擺渡車需要時間，從 T2 到 T3 亦都需要時間，等車路途上同埋過關嘅時間加埋，起碼要預多1個鐘頭嘅時間出嚟先至得。呢次我冇經驗，幾乎趕唔到班機，一路狂奔。呢次嘅行程係去哈爾濱，着住對羊毛鞋，仲有2條厚嘅褲，跑到成身汗，成褲浪都係汗，腳底亦都係汗。呢次有驚無險，爭啲趕唔到機，一路跑就一路聽住機場喺度播放住廣播，嗌住我嘅名，叫我快啲登機。等我一坐低，即時關機門，準備起飛。T3 航站樓我都仲未有時間詳細去逛一下，下次有機會先至慢慢逛。呢個視頻分享俾大家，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吸取我嘅經驗教訓。如果見到你嘅登機航站樓係 T3 嘅話，記得，重要嘅事情講3次，一定要比平時嘅時間預多1個鐘出嚟，去到 T3 航站樓做準備。而家我坐嘅飛機就慢慢起飛，從窗口望落去就可以見到 T3 航站樓真係確實係非常大。我喺微信嘅朋友圈一分享呢個話題，竟然就有幾位朋友話佢哋已經中招。好彩一切順利，有驚無險。呢次我坐嘅係東方航空，提前買票從廣州到哈爾濱嘅票價就係650蚊人民幣。今日嘅飛機餐雞肉飯味道可以噃，當然雞質就唔係靚雞，味道就相當唔錯，水準高於我期望中嘅飛機餐。呢次過嚟哈爾濱係一位廣東嘅好朋友，佢喺東北呢邊專做廣東人嘅地接。佢話呢次要帶我去體驗一下與眾不同嘅東北遊。比起參加旅行社嗰啲大團，我更加中意參加呢啲精品小團嘅路線。我一到哈爾濱就可以見到正喺度落緊雪。朋友話呢一場大雪係入冬以嚟比較大嘅一場雪。攞咗行李之後，着好晒自己嘅裝備，跟住就準備出機場。喺機場嘅門口可以見到有好多旅行社嘅接待人員，睇嚟東北旅遊嘅熱度一直都係持續高漲。見到過嚟接我嘅朋友啦，一出機場感覺到冇我想象中咁凍。今日嘅溫度先至係零下8度，我係按照零下20度嘅溫度準備嘅衫着過嚟嘅。你睇下，啱落完雪，車上面全部都係咁樣厚厚一層雪。喺呢邊揸車之前就要自己清理自己嘅雪。過嚟東北旅行唔建議自駕遊，因為就算你識揸車，喺東北呢邊嘅路面對於普通嘅揸車嘅人嚟講係非常難掌握嘅。哈爾濱係一座大城市，啱落完雪之後，眾多嘅清雪車輛就已經出動晒嚟。除咗有清雪車清雪之外，亦都仲有人工清雪。如果有興趣過嚟東北旅行嘅朋友，咁就一定要留意我接落嚟嘅視頻啦。我諗我所分享嘅東北行應該冇其他嘅廣東嘅旅行博主介紹得就仲比我詳細。一入到嚟市區就可以見到哈爾濱歡迎你，不過好風光盡在黑龍江。雖然喺飛機上面食咗一餐飛機餐，但係肯定唔飽。今晚嘅晚餐，朋友就帶我安排咗一餐正宗嘅東北菜。其實之前我都有自由行，但係自由行過嚟東北嘅話，食嘢真係一啲都唔方便。人少，你真係品嚐得好少嘅嘢，因為佢哋嘅菜品份量大㗎嘛。今晚我哋食飯嘅地方就叫做吳記，其他嘅朋友已經事先點好咗菜，呢一碟就係東北嘅名菜地三鮮，跟住就係呢一間吳記嘅招牌醬骨架。每一個唔同嘅區域，佢哋嘅飲食習俗都唔同，我會同大家盡量介紹。至於味道，大家鍾唔鍾意，咁就見仁見智。首先就整返一嚿醬骨架先。通常整醬骨架嘅骨頭，佢哋係鍾意用脊骨嘅部位。東北人整餸，醬佬嘅技藝就比較高超。醬骨架睇起身就係顏色紅潤，入口就有醬香同埋香料嘅香，肉質軟爛脫骨，食住非常過癮。呢
呢一道就係東北嘅名菜鑊包肉。呢道菜係東北家庭嘅常見菜，一般用到嘅肉係豬嘅脊肉，將佢切成片，跟住就外表上糊，炸至金黃，再用酸甜汁去兜炒，食入口中就係外酥內嫩，酸甜可口。呢一道菜絕對可以稱得上係東北飲食文化嘅代表菜。地三鮮所用到嘅3種食材就係薯仔、矮瓜同埋青椒。薯仔切片，矮瓜切塊，青椒就切段。呢3種食材全部都要拉過油，跟住再一齊兜炒。呢道菜我哋幾位廣東人都話食少少就得，食得多真係唔得，因為攞起嘅每一件菜都包裹住勁多嘅油。呢道菜就係蘑菇片炒菜心。呢道菜係佢哋菜譜上面冇嘅，係我哋要求佢哋話你有乜嘢青菜可以整出嚟。佢話現有嘅青菜就只有菜心框，我諗啲葉係應該係唔係幾新鮮，所以就只用框嚟炒。因為呢道菜係我哋夾硬要求嘅，廣東人係唔食菜唔得，所以呢道菜嘅味道就不過不失。作為廣東人嘅我哋，只要係有青菜食就已經係好開心㗎啦。今日4個菜4個人埋單182蚊。跟住我就嚟到咗我入住嘅酒店，價格比旺嘅時候非常抵玩。呢一間酒店非常新淨，2025年開嘅，價格先至係200蚊左右。越到新年越到年尾，價格就會越貴。今日嘅視頻，白雲機場 T3 航站樓嘅登機經歷，落地哈爾濱嘅第一餐東北菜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鍾意分享我生活中嘅點點滴滴。如果鍾意我嘅視頻，記得關注我啦。多謝你哋嘅支持。